仆街啊！生打白骨精到底係幾隻白骨精啊？呀，生打白骨精，打3次咪3隻咯，仲石屎喎，又點會係3隻啊？一點唔會係3隻咧？嗱，一打12隻，3打係36隻喎。咁靜雞雞同靜靜雞邊個嘈啲啊？唔係一樣咩？唔一樣，係靜雞雞嘈啲。點解咧？嗱，靜雞雞有2隻雞，靜靜雞得1隻。再問。咁點樣分金同橙啊？咩啫？係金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沉默是金咯。哦，橙唔識講嘢嘅，咁新奇。係啊，新奇是橙啊嘛。阿強，你再問。哦，香港邊個地方嘅孩子像塊寶啊？香港咁有錢，個個地方嘅孩子像個寶噶啦。又錯啦，係油麻地。油麻地又點解啊？因為油麻地孩子像塊寶。我真係諗唔明白，你個碩士學位點考翻嚟㗎？乜撚都唔識㗎。你哋咁咩？我嚟問下你哋啦。嗱，鄭秀文跑步係吳鎮宇啦，咁熱紫薇沖涼又係咩啊？呢個我識，熱紫薇沖涼係陶大宇。嗱，隻波鞋識踢波啦，隻泳衣識游水啦，隻咩識飛啊？雀仔識飛，呢個問題問得好啊！雀仔又識雕啊，而且雕嗰下特別有型嘅，而且越大隻越識。阿珍啱翻嚟阿車。屌！